犀利啊！火車噗噗噗啊！火車唔係噗噗啊，噗噗噗啊！邊度好熱啊？而家去九份咯，夜媽媽去到9都瞓啊！我話去到9都瞓啊！得到3個啊！好叻喎！佢得到3個，攞環保獎俾佢先。講緊嗰個啦。哦。搞錯啊！擔佢今晚啊！擔佢啊！好啦，由於仲有10分鐘嘅時間，所以咧都係熄機先啦。